然之後，如果我哋飲開呢個嘅，你就知道我哋呢個呢叫做白蛋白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呢，特殊膳食肽飲料呢，佢係小分子肽，佢飲咗之後呢，佢係瞬間吸收嘅。仲有就係我哋嘅免疫力低，佢係即效嘅。你睇下，佢10零日呢，佢就會有效果噶啦。10零日你就可以感受得到噶啦。我哋係184蚊，我點解今日要特登要推呢？因為佢個庫存唔多啦，過年啦。冇錯。過年啦，庫存唔多啦，而且同埋咧後邊嘅話，佢可能咧就會即係貨都發唔出啦，所以咧我哋都係希望就係話，我哋過年前啊，我哋自己去保健一下，跟住唔好令到我哋過年嘅時候咧感冒街都出。係特別係熱氣嘅、黴嘅3歲以上嘅小朋友，我哋就可以飲噶啦，係3歲以上，唔係30歲，因為佢安全。特別係而家啲中老年人，佢哋嘅面膜、腋膜、力膜，佢好低，啱唔啱？做咩？呢個白蛋白同埋海參肽幾時有優惠啊？我想多買幾份。海參肽咧要等到年貨節，要等抖音嘅優惠價俾咗出嚟，因為佢冇價錢，冇得平。因為海參肽而家2號我都想即係有嗰個海參肽嚟嘅，但係咧就好貴。海參肽而家要賣到699蚊，1分都冇得平。咁你冇辦法係咪？咁我而家咧就只能夠咧，我就推下我哋嘅特殊膳食肽白蛋白。咁如果你話我有條件嘅，我屋企有小朋友嘅，我可以俾佢飲住先。特別係經常感冒冇某嘅，有甲某流某嘅，即將要到嚟啦。係一個咧，就係我哋馬上咧要過年啦，我哋都唔希望我哋自己感冒。第二個，我哋而家小朋友即係呢幾日咧準備考試噶啦，咁你都唔希望佢話即係考試嘅時候影響到，咁你可以俾佢提前飲幾支咁樣咯。我哋每一日飲1支，如果經常免疫力低嘅，特別流鼻涕嘅，就嚟乜嘢咯，就嚟冬天嗰個咩天啊？就嚟春天嘅咯。就嚟春天啊！前排你喺山東嗰陣，我買咗係399嘅，依家貴咗咁多嘅。冇得賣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有得賣，佢過唔到價，因為係平宜啊，係平啊。而家點樣叫都冇得賣嘅，我自己買，你哋需要買呢個呢個海參肽嘅，只能夠係699蚊，全部藥房，全部都係咁貴，冇辦法嚇。你哋可以試下我哋嘅白蛋白。如果你話我急住要我哋嘅海參肽嘅，你可以喺2號連接，你買個好嘅，你可以買噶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嗱，咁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幾多份咧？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17份庫存嚇。咁你哋咁嘅，我就等你年貨節啦，年貨節再買多啲。年貨節佢係冇呢個優惠㗎，年貨節咧佢只會減年貨節俾個優惠券係幾多就咁嘅幾多啊？係平台券睇下到時候有幾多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道嘅。做咩鬼啊？嗰個行魚叫我做乜柒？行魚叫連佢嘅。做咩行魚？嗱，我講到白蛋白，我最有發言權。前呢幾日我又感冒又咳，直播間啲朋友仔睇我直播都睇到啦，我就連續飲咗5日，咁我就真係呢個白蛋白真係幫到我。我冇去睇過醫生，我就食咗1日感冒藥嘅啫。咁啊之後我日日都係飲2支白蛋白，我係一次過飲2支嘅，唔分早晚嘅。咁啊咳又冇咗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就感冒又冇咯，流鼻又冇咯，真係好好嘅白蛋白。你可以加埋個乜嘢啊？你加埋嗰支海參肽落去，你仲好啊，鞏固得。海參肽我就冇，我就係飲白蛋白，我每日2支，我一次過懟2支，我冇分早晚，咁樣快好好多。你有冇俾佢哋睇睇？其實我哋乜嘢啊？我哋免疫力低嘅朋友仔，免疫力低嘅朋友仔咧，如果我哋飲一段時間，其實乜嘢萬惡都係因為我哋嘅我哋呢副衣服，我哋啲免疫力低啊，我哋呢間屋低啊，佢先至會冧嘅啫。如果我哋免疫力高咧，我哋所有嘅東西我哋都可以防禦。但係如果我哋低嘅咧，我哋只要啲唔好嘅嘢入侵到我哋嗰度咧，我哋就死鳩柒嘅啦，真係死鳩柒嘅啦，係咪啊？